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阿傑嘅 Minecraft 生存啦。咁見唔見到嗰個版本啊？已經出咗0.130啊！咁呢個真係我好開心啊！你望下有紅石機關啦，想撳啊有紅石機關啦。嘈咩啫？咁我做乜翻嚟呢度呢？就係因為要攞紅石嘅關係。咁而家整塊壓力板喺度先。呢度，我唔知呢啲油放唔到嘢，唔知點樣整。靚仔咗好多咯！謝謝。有壓力板啦。咁有個音樂盒啦，睇下有冇用先。就係咁啦。咁試下整啲紅石線啦。咁我哋終於有得玩，係冇用㗎。有用㗎。咁因為我其實係唔係幾識玩呢個紅石㗎，其實我老實咁同大家講啊。咁其實我係紅石呢家嘢係未識玩，我係用紅石可以整到佢啊。唔理啦，啲紅石火把嗰啲我袋住先啦。喂，呢嚿嘢係我整佢身居所嗰度用得嘅。其實我應該幫佢身居。你中意啦，隨你歡啫。嚇唔使嘅，你翻嚟呢度就得。我幾遠啊？翻嚟。少拎啲油。冇乜所謂嘅，喺度。咁都更新咗好多嘢下啦，咁我又試下整個白環木門安喺屋企呢度裏面裝啲石屎。咁我村莊係唔會用鐵門，係喎，不如我哋嗰對門換咗鐵門去啦。係咯，換咗嗰對鐵門去靚仔啲啊嘛。唔好走啊！我已經喺好多嘢喺嗰度喎。過去啊！如果你想去嘅話呢，過嚟啊！哇，走牛喎！唔係啊，有啲牛係之前spawn出嚟嘅。我知道啲牛佢唔知點解係一入翻地圖就會走幾隻。啲雞助攻佢。喂，過嚟啊！你想揾條路啊嘛？係啊。我已經去到條路嗰度，你行快少少就得啦。咁就係呢度啦。沿住呢條火把路行呢，喂呢度啊！咦？做咩有個橙色人？唔知喎呢度啊！沿住呢條路行啦，咁我就要順便睇下啲牛先。咁我睇下農場嗰邊啦，因為我啲牛都走晒出嚟咁樣，我感覺好少牛啊！唔知點解突然間，咁我就要攞個小麥嘢翻晒你入去。唔得啊！唔可以就由得佢哋喺度放生啊！唔知嚟喎。咁牛仔你，咁牛你又過嚟啦，過嚟啦，過嚟啦！牛你又過嚟啦，俾送你入去農場住，有得食啦俾你，你都唔要，咁嘥啊你！哇！好多料咯〜你睇下邊個走？邊隻牛走咗出嚟就惹翻入去啦咁。咁跟住將呢度換翻個鐵門。咁點解村莊我唔換鐵門呢？係因為呢村莊啲村民係要入嚟噶嘛。咁換咗鐵門佢哋咪入唔到咯。係咯，佢哋都唔識開。或者整壓力板會入到冇呢？都係冇啦。壓力板係會令到啲殭屍係會入到嚟，所以我真係唔知。咁你咪而家去咗村莊嗰邊？唔係啊，之前我為咗插支火把嚟燒啲小木屋。其實唔算少少㗎。跑紅。咁我整對鐵門啦，係為咗唔好俾嘢
爆門嘅啫。哇！但係有3對門喎，咁點咧？誒點解唔會門嘅？哇！原來啱啱逼機，行段路你都嘈。我開唔到㗎。佢呢度安得唔好？安多次。啊！我哋反應唔到㗎呢度。要整拉桿啊！我唔想整拉桿。拉桿我過去。咁呢個壓力板係慳翻啦，唔要。連出去你都唔帶嘢食，你真係。有，不過食晒。咁出咗呢個嘅版本，我真係有少少唔習慣嘅。係啦。點解爆華木？睇下有冇爆華木。係有嘅，係有爆華木門嘅。咁整咗佢收藏住先。新出嘅嘢我都好想整下，因為咁我哋而家都可以帶多啲嘢過去嘅，劈埋個書架啦。咁我知道啲書架可能補唔翻嘅，然後攞翻個壓力板出嚟先。呢個安唔到，就係呢個安啦。咁跌翻啲書出嚟都是但啦。咁我整個書架先。冇木咩？而家出去劈啦。咁唯有整啦，去掘啲木啦。我啲木咁快用得七七八八啦。我嗰啲啫。咁 B1仲係有啲甩機啊，即係唔係甩機，應該係筆機啊。係咯，所以就要原諒下。咁冇辦法啦，啱啱出嘅版本係咁噶啦，係咪？喂，咁樣嘅，唔緊要。因為有鉸剪。咁就用乜嘢方法鋪咧？哎呀！是但啦，唔夠。啲舊嘅咁孤。有冇羊嘅？喂。電腦書。我有啲甩機喎，連門都甩鬼埋。冇啊，唔香。羊有冇羊？冇啊。有就好啦。咦，有啲松木我帶埋過去啦。咁有啲咩可以帶下過去咧？我都個心都已經滿晒嘢啦，咁普通門我唔帶啦。咁我而家都過嚟條村莊嗰度啦。見到啦！佢哋自己揀屋啊！有間屋咧，我已經住咗喺裡面㗎啦。有一間有按樓嗰一間屋係我㗎，你唔好搞啊！咁裡面咧就係冇乜嘢嘅，有啲鐵啦嗰啲，但係因為未整紅石嘅關係啦。咁音樂盒我打算搬過去啦，所以係啊，我就搬埋過去啦。你想唔想搬啲資源過去㗎？2晚我就快，不如我好快嚟到㗎啫，因為我行過好多次嘅，已經幾熟下。遲下整礦車路，好唔好？我都感覺到夜晚添，慘啦今次弊啦。係啊，好遠啊，所以我都要行快2步啊，真係。我一陣間唔夠時間，咁就點算啦？係咪唔夠時間？咁而家其實我都覺得有啲唔夠。你食咗好多嘢啊！食鬼埋佢咯！你想食咪食咯。我就咁2嚿動漫。分嚿俾我啊！我入你屋企擠低啲嘢。嚇！你見到我間咩？見到。你都冇帶床嚟㗎？不如我哋一齊住啦。冇所謂啊！你帶埋張床啊，大佬。係咩？係啊，我會整。喂，甩機啊！我會整。哇！B1簡直係勁多筆㗎，大佬。咁我去埋間村莊嗰度先。呢度落去啦，夜晚啲貨品比較光啲，我就可以迅速啲嚟到㗎啦。
希望。鑽石添，放低啲嘢。哎，有經驗值執添啊！行下路都有經驗值，對我咁好啊！哎，唔驚，我仲有4嚿嘅西瓜，啊唔係南瓜批，我都冇揾到西瓜，點會有西瓜？喂，咁行我都少少甩機嘅大佬。咦？原來我有大床。似，哇係啊！2隻鐵鏟啊！救命！好快嚟到啦！哦，殺咗2隻。你？啲村民。嚇？哇！咁快平民僵屍喎。殺咗佢啊！我保護唔到啲村民添，慘啦！我要快啲嚟，我要快啲嚟。我已經好快到㗎啦，因為呢度其實已經就係到沼澤啊！沼澤好快到啊！睇先。衝前去。咁冇辦法啦。喂，臨尾嗰下跌咗落水。豬啊！打死 Creeper！哇！勁！爭啲爆炸，我聽。斬我一擊打咗3下。哇！跌親仆親啫。時一攞住啲樹仔。哇！有 Creeper 喺塊田嗰度。唔好搞佢啦！哇！等我嚟到嗰陣時，我先慢慢處置啲 Creeper。哇！咁村莊。勁多副魔甲㗎咯。救命！我唔知村莊喺邊啊！哇！好鬼多副魔。係咪呢度啊？應該都有位執嘅。2隻副魔甲喎。咦？係咪呢條路咧？哦，我而家連邊邊都分唔清，救命！哎，啱我諗呢邊。唉，救命！夜晚行呢啲路簡直係瘋癲啊！咁我應該好快到㗎啦。等我啊，村民，你哋唔好咁快死啊！啊，見到塊平原真係我到㗎啦！啊，見到個村莊啲屋啦，終於。骷髏射手啊！哇！骷髏射手我都見到一張。再騎住隻蜘蛛個咯，我見到嗰隻係哇！哇冇啊！哇！勁搞笑呢隻平民僵屍。喂，嗰度射下你，射咩？我食嘢先唔理啦。為咗回血嘅關係，我嚟到啦喎，你喺邊啊？我入翻我間屋瞓覺先嚟。你咁我間喺邊呢？哇！啪跌咗水，我見到你個名啦，終於。咁我哋終於又翻到嚟呢條村莊度住啦。咁我哋遲啲都要喺呢條村莊度揾啲資源。可以見到你個名啦。係。小心後面有蜘蛛。哇！喂，翻屋企先咯。食啊！我有2個麵包。喂，似劍僵屍啊！你唔好。哇！食死你！哇！你快啲走啦！輸啦！喂 Creeper 喺屋企附近，唔好搞佢。你慢慢食住嘢先，我殺 Creeper 嘅。我得一嚿咁孤寒。屋企。過嚟啊 Creeper！唔好抌爛我塊田。搞錯啊！咁唔理啦，我瞓咗覺先啦，瞓咗覺先慢慢理嗰啲嘢啦。翻屋企，翻屋企。啱啱唔使理個按鈕啊，你直接開門到。咁瞓覺先。有冇得交易？冇啊，我唔知啊。冇。冇都唔緊要啦，是但啦。你試下。冇得交易啦。開唔到個掣。死開啦！而家個村民走開，開到啦。我搬埋啲鑽石過嚟喎，咁我擠低啲嘢啦。唉，咁啊，攞埋個鋤頭過嚟，我記得有，喺乜度咧？因為個鋤頭咧唔見咗，是但啦，整個啦。咁整個麵包吔下先，好肚餓啊！但係，我應該話我唔係肚餓，整個書架啦，之後麵包啦，仲有一個嘅鋤頭。
係啊，上次我哋交配咗啊嘛。好，咁個音符盒就真係嗰度。你做咩？輸咯！做咩？喺呢度咁多小物，慢慢搶我。你攞咗個箱啊？咩箱啊？咩咯？咩啫？咩啊？喂！我攞咗啦，我認唔認得？有咩啊？切生我個麥囊咯，冇鬼用嘅。我搬埋個撫摸台有個書架，書架拆散咗之後有3本書跌落嚟，要唔要啊？我唔好抌啦，唔該。書文仔嘅可愛啊，好似 BB 一樣大個就唔開咁。我講真嘅。咁我哋搶埋啲呢度啲嘢食啦，就完啦。哇！仲有好多機喎呢度。哇！我見到你抌爛咗塊田，你知？淨係啲怪。咁呢度應該係種薯仔。唉，就自己抌咗枝啊個手掣。咁黑仔嘅今日。咩嚟㗎嗰包？跟住最後一嚿至爆。咩嚟㗎嗰嚿？你又唔講啊？採緊啲木板。真係好啦。有斧頭啊！估中自己大。個村民自己識採嘢。有啲村民可以用剪枝嘢啊！呢啲。冇木啊！冇木，出邊大把樹喎，慢慢劈啦。哇！個掣壞㗎，個掣壞咗啊，大佬。算，壓力板都好有用。冇樹啊！哎，出面有。大把。一嘢劈咗出面。咁我有諗過呢度整唔整鐵門好，但係都係唔好。整我嚟玩下你都。整咩嚟玩我啊？咁呢個掣都係剁咗佢啦，行都冇用啦。放咗翻啦，安多錢。哇！好得啦而家。哇！我連續食3豆腐用唔中毒。咁呢啲咪幸運咯，識咩啊？不過好快。咁咪擠低埋啲嘢先啦。喂，點解我竟然直喺呢個水底裏面？你嬲咗？喂，唔好成日自己抌啦，手隻弱智㗎。哇！啲田咁多㗎？啲田咁多組起，仲有個小麥定咗出嚟，咁正喎，有好多嘢食喎呢度都，係嘛？咁啲薯仔打算攞去燒，我唔會讓野豬，因為聽講薯仔好似可以養豬係咪？唔得㗎。得啊，上次得。好似薯仔係養豬嘅，咁問下觀眾，薯仔係究竟養唔養豬咧？冇人。哇！有個褲。我間屋其實舊居咧。篤馬鈴薯喎，有個喺地下執到喎。死開啊！咁我哋擠埋啲嘢完咁，個樓冇規到嚟嘅。哇！又有棟馬鈴薯咁多，整多個熔爐啦咁。我見到無石個身，是但啦，開採唔奇啊，因為我就地取材喺度掘落去啦。咁我哋玩埋少少啦，就完啦。今集都拍得差唔多啦，所以數埋呢個就完。咁攞多少石頭翻去先。啊，係石頭。
最少嘅星時嘅嘢都冇。冇位執火藥，唔可以唔要。阿黎唔可以唔要，陣間答佢。腐肉可以唔要。大佬，我執石仔嘅嘢。幫我搭埋啲泥上先。腐肉我咪唔會好似你咁窮得咁緊要啊！又虧咗啊！嗰陣。唔係喎，冇事喎。咁我爭嚟啲嘅嘢我傷害完啦，都係。小魔頭真係邊度咧？哇唔好啊！咩啊？幾勁喎！你過嚟睇下。唔使，我整緊嘢啊。咧，你過嚟睇下先啦。唔啊！超勁啊！唔啊！我擠緊嘢啊！擠埋啲嘢就完咁走啦。我唔理啊！我擠埋啲鐵門，擠埋啲鐵啦。哇！打我！點解你呢啲地方都可以見到？怪，咁我整埋個熔爐先。咦？喺度。點解？係真係太黑啦！傻㗎，黑得就浸死呢啲唔好同嗰啲人玩。拉卡俾唔死咁樣。咁我片頭先自己執嘢啦。咦？呢個係箱，好似陷阱箱。咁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啦，係咁先啦，拜。